好，歡迎返嚟我嘅頻道，我係天河啊！今日情人節快樂啊！但係單身嘅朋友都唔使驚，Bandai幫你準備好啦，就有呢個情人節限定啊，有布馬，有呢個比迪賴啊，潘贊啊，米贊啊，仲有呢個18號啊，咁呢個好鬼衰嚇，佢就唔係10連抽必定有 SSR 嘅。咁啊，頭先我單抽2抽啦，就中咗米贊，俾大家睇一睇，抽2張，第2張就中咗呢張啦。咁啊都幾好嘅，就有高氣絕啊，加3格氣，唔錯嘅。唔知聽網上啲師兄講話咩大亂鬥時候用，我先走去抽2下睇下抽冇得中咁樣。咁啊抽中咗張速嘅女神嚇，咁啊都幾好啊！我速隊勁啊嘛。咁啊最近啊係武鬥會之後都冇拍片啦，就係咁更新翻個狀況啦，就係我就打咗呢個嘅21000名啊，係21000名。咁啊20000名都入唔到啦，咪唔緊要嗱，但係咧我啊打到第3位，咁啊有80個呢張有張魔童，咁啊 DK 咗張魔童，俾大家睇一睇。呢個姿勢咧就係當初救吳凡嗰個姿勢嘅，後面就係吳凡嚟嘅。咁啊，但係由於又唔係好夠 cost 用，其實都好掹掹緊嚇。咁樣咧就同大家睇一睇啦。我之前咧都武鬥會屋企咧都抽咗好多新卡，咁啊就係呢扎啦。連天價師都抽到埋，我就用嗰張每日限定券抽嘅。咁之後咧就係仲 DK 埋呢張嘉王權孫悟空，因為我幾中意呢張，所以就揀咗呢張嚟 DK。咁啊力變彩虹豬咧就即係佢哋平時嗰啲任搭配嗰隻豬啦。咁啊都幾型呢張。咁啊嗱，大家如果抽呢張咧就要留低呢張神卡嚟嘅，佢係低機率咧發生大爆炸嘅傷害。咁呢個傷害咧就係全部9嚇。咁啊直接秒㗎啦嚇，仲有抽到呢張布歐。呢張布歐就有一 DK，但係好似冇作用唔係好大。同埋上次咧諗住屎忽痕抽悟空嗰個咧，單抽幾抽咧就抽咗超3超3悟空 DK 埋啦。咁啊抽呢幾張仲有呢幾張。咁啊係咯，咁啊段片最後同大家抽抽情人節限定睇下會老禮啲啦。不過其實佢面頭我記咗我有啦，係爭杜拉格斯冇嘅。男神悟空、男神比達我都有啦，哇咁多粒嘅，咁多粒通常都有好嘢喎。GC 比達唔緊要，咁祝大家情人節快樂單身嘅朋友唔緊要，Bandai幫你設計好㗎啦有呢隻女神陪你。咪好啦，記得訂閱我，鍾意呢條片俾個 like 我，好，拜拜。